我已經哇，喂，防雞葱唔係100%。阿月你好肥啊！耶！真係好撚公平啊！啊，邊個抌？係我抌嘅。哎呀，好啦，我要拉嬲先。仆街！嚇！我將小編變咗蜥蜴。見到6071倒後跑嘅話，佢向大家放道具啊！呢條仆街。我見到6071喺度爆，跟住呢個團啲人成日都心理唔好。6071係第二個團嘅，係佢心理唔好啊！我哋心理 OK 噶，應該。6071好肥啊！佢一個人食3個道具，我完全食唔到咯。